更好。咁我哋一齊食飯啦，食咩飯好咧？食叉燒啦，你話食叉燒咯，食燒鵝髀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食叉燒，我最中意食叉燒啦。聽日好嗎？大家約咗聽日一齊食叉燒啦。好啊，聽日得唔得啊？得㗎，你話約咗就我又一定得嘅。同佢傾偈好好嘅。我我琴晚發夢自己變咗一隻雀仔，突係然間有隻麻鷹喺後面追我，將我嚇醒㗎。你話個夢係咪心理咁反應呢？生理反應嘅，你真係變得到一隻雀仔，係嘛？呢個好得意。係啦，我係話夢見自己好似隻小鳥。你變得一個小鳥啊！你變得個小鳥又好咯，就周圍飛啊，周圍飛啊，係咪？